一眾 juicy 嘅 YouTuber 就會去諗龍哥做嘅嘢係咪啱啊？有冇成功到啊？咁但係咧，私相授受呢個台咧，絕對唔會咁樣同你分析。私相授受會同你講啲乜嘢咧？其實佢會話俾你聽，阿龍哥呢堆行為後邊係一件咩事？原來咧呢件咧係一件咧領袖學嘅低級表現。其實咧，從來你會睇過嘅一啲中學生嘅片咧，梗係會有一個叻仔或者冇咁叻嘅後生仔咧，就俾其他人慫恿去錫下某個女孩子啊，拖女孩子個手啊，點啊咁，跟住唔成功啊，笑佢一大爛餐啊，成功就會推舉佢做大佬。其實原來領袖學入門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係去闖一啲男女嘅關。咁當然闖關嘅時候咧，亦都有啲做得好好睇啦，有啲做得好差勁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